嘿嘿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CCY 啊，又拍 Minecraft 啦，我已經起完間屋啦，俾大家睇下先，大致上咧就係咁樣嘅，冇咩問題啊，幾靚，我俾大家睇下我單機做緊咩，單機掘咗一些木啦，就掘咗。嗱就咁多嘢嘅啫，冇咩點冇出貓嘅，咩都冇。依家首先就整把劍啦。好啦，今集就解下啲成就先啦，帶個稿啦，帶啲火把啦，唔使帶其他嘢嘅。好，而家咧睇下有咩成就可以解先。耕種啦，解耕種啦，同埋殺牛啦。嗱，咁樣就耕種啦。跟住又殺牛啦，呢度附近應該有隻牛嘅，就喺嗰度，哇哇一跌落去咁，仲咩街，呵，冇嘢，有雞蛋，執咗雞蛋先。嗱，對唔住啊，我要解成就，冇牛皮。真係冇牛皮喎。好啦，咁解成就呢個做唔到嘅。呢啲樹苗又啱掘樹嗰陣啦，執翻先。哇，有蘋果添啊！仲有咩成就咧？去掘石啦，熔爐啦。呢度附近應該有得掘石。就係嗰度啦。又就嚟夜晚啦，大佬。咁又要翻屋企啦。哇！一陣間遲咗翻屋企就咩啦，就死得。雞蛋執咗先，都有雞蛋。哇！快啲啊！哇！我啱遲啲翻屋企都已經有隻怪出咗嚟啦，佢就係女巫啊，女巫，我啱俾佢殺咗咯。佢趁我一個唔為意。哇！快啲翻屋企。就安全啦。哇！安全啊！哇！即刻瞓翻隻覺。去。解成就先。首先就係升級個工具啦。
跟住就合埋個熔爐。咁又解咗2個成就啦。將少少煤擺喺個熔爐度。我哋可以落去種下啲樹苗啦，嗰啲，同埋掘下木嘅。繼續。這個世界太美好。呢啲就係我啱種嘅甘蔗啦，已經有1棵、2棵生住一架。燈有冇雞仔咧？冇會。啲小麥就種喺呢度啦，趁喺呢度先，咁暗嘅。好，掘埋呢棵。就差唔多啦。睇下附近有冇啲草，有冇小麥先，有冇種子唔係小麥。有一粒。棵樹實在太樣衰啦，我忍唔住要嘥時間嚟掘佢啊！好啦，下一集就應該落礦洞㗎啦。差唔多，下一集就落礦洞。我返屋企完場啦，可能連屋企都返唔到，又要完場。喂，哇！大家差唔多啦，記住提供一啲好玩嘅嘢畀我啊，係咁。